Hello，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呢套房係全新裝修嘅，硬裝已經係裝好晒啦，就係除咗啲櫃啊嗰啲嘢係未裝好之外，今日我哋睇嘅係一套136平方，哇！呢個光景，呢個光景唔知你哋又中唔中意呢？陽台打通客廳啊，做埋落地玻璃窗啊，配埋呢個光景真係一絕啦！戶型137方，南北通透，客廳開間4.2米啊，就非常闊落啦。廚房呢度打開咗一個空間啊，你話做乜嘢？電視背景牆、酒櫃或者做個半開放式廚房，你定啦。後面嘅生活陽台同樣都係打通咗做風窗嘅，視野同樣好開闊。廚房位置啱啱我哋介紹過啦，呢度係有個陽光房，佢已經幫你砌好噶啦。呢個廳真係好闊落啊！休息區一共有3間房啊，其中2間包括主人房係望江景嘅。睇下瞓覺望住呢條江，係咪特別爽啊？主人房嘅空間好大嘅，成個空間有19個平方咁大。呢度佢洗手間收埋咗喺呢度啊。好啦，呢套137方江景4房就睇到差唔多啦。總結一下，呢套裝修基本上都裝好晒噶啦，你配翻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啦。同埋最緊要係呢個江景視野真係冇得講。但係呢個係超高層吓，以及西南向，下午真係有啲熱。呢點唔係個個都可以接受到嘅。你哋又覺得點呢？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評論區話俾我聽，等我帶你過嚟感受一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